大家好，歡迎嚟到薩卡樂日本酒旅。唔知大家對蒟蒻咧有啲咩想法呢？蒟蒻對我嚟講咧就係一啲啫喱類嘅甜品啦。但係當我咧去完呢一個位於山形縣上山市由下宿丹野蒟蒻呢個地方之後咧，就改變咗我對蒟蒻嘅想法啦。咁今次咧，我係由東京嘅上野咧就坐新幹線，就喺呢個Kaminoyama嘅溫泉站咧就係落車嘅。咁跟住咧，我就喺個車站就攞車啦，咁就揸咗15分鐘就嚟到呢個由下宿丹野蒟蒻呢個地方啦。咁呢個地方真係非常之特別嘅喎，因為咧佢個店鋪門口咧其實係一個好傳統嘅日式嘅庭園裝潢嚟嘅。咁就入咗個庭園咧，其實咧佢有左右兩邊啦。咁我哋 book 嗰間餐廳咧就係轉左邊嘅。咁咧就先喺個左邊入去咧，就會先見到個商店啦。咁商店隔離咧就係個餐廳嘅入口啦。咁咧個餐廳嘅 menu 咧就真係非常之簡單。咁佢有一石、二懷石同埋三懷石料理。一場嚟到山形縣啊，梗係點個三懷石料理啦。因為其實講緊呢個三懷石料理咧，都係講緊3740日圓。因為我哋咧就點咗呢個三懷石料理咧，佢咧就俾咗一個獨立房間俾我哋去享用。其實我哋所謂我哋咧，其實我哋得2個人嘅啫，5間房都好大下。呢間房咧，其實應該我哋睇到都應該係間 VIP 房嚟嘅。佢就係面向一個後院，我哋就用呢個後院咧去享用呢個三懷石料理啦。料理嘅食物咧，基本上成個套餐咧，大約咧就有7道菜啦。其實7道菜入邊咧，幾乎咧差唔多全部咧都係用蒟蒻嚟製造嘅。例如咧有蒟蒻嘅煮物啦，蒟蒻嘅炸物啦，蒟蒻嘅茶碗蒸啦，蒟蒻煮牛肉啦，用蒟蒻做嘅蕎麥麵啦，同埋蒟蒻嘅甜品。真係每一道菜咧，你都會諗到，譬如咧嗰個蒟蒻嘅煮物咧，佢就用蒟蒻咧去做到好似菜嘅感覺嘅。你食落去咧就好似我都好似食緊菜嘅味道，但係其實佢係蒟蒻嚟嘅。個茶碗蒸咧都係嘅，因為茶碗蒸你正常都係即係蛋啦，佢都有蛋喺入邊嘅。佢蛋入邊咧就再擺咗去蒟蒻啦。我自己咧就覺得最正咧就係嗰個用蒟蒻做嘅蕎麥麵啦，因為蕎麥麵正常係用麵粉做噶嘛，佢就用蒟蒻做。佢又有一個即係蒟蒻嗰種即係彈牙啦，但係佢又有蕎麥麵用麵粉做嗰個feel 嘅喎。呢個咧仲要去加埋蕎麥麵嗰啲醬咧，就真係非常之十分之美味，同埋好特別。我自己最欣賞咧就係佢每一道菜咧都係好細緻咁喺度烹調嘅。同埋咧佢每一道菜咧佢都會有一個好精緻嘅擺設啦。你上菜嘅時候咧，其實店員咧都會去細心講解呢道菜咧係咩嚟嘅，點解會呢道菜佢係做啲乜嘢咁樣。所以咧呢一場料理咧就完全咧係超出我嘅想像啊！感覺咧就係好似咧中國人食齋啦，成日都有呢個齋燒鵝啊，同埋而家又講緊即係素食嘅肉咧要有好有肉嘅味道啦。但係咧其實呢一種用蒟蒻做咧，蒟蒻都應該係齋嚟㗎嘛，都係 vegetarian 啦。佢用蒟蒻做嘅嘢咧，真係好似翻呢個蒟蒻煮物同埋炸物。即係呢個咧，哇！完全消出咗我認為蒟蒻只係啫喱嘅想像啦。頭先都講啦，我喺個大門入嚟咧，個庭院嘅左面咧就係間餐廳同埋個店鋪啦。店鋪咧都即係有一般嘅即係手信啊，亦都有蒟蒻賣嘅。佢出邊如果你唔幫襯間餐廳嘅話咧，其實咧都係有一個地方咧都可以即係買一啲用蒟蒻做嘅即整即煮嘅小食，可以沿途食嘅。另外啦，頭先講我哋餐廳入左邊咧就係店鋪嘅商店，同埋我哋食嗰間餐廳啦。右邊咧佢又有另一個庭園嘅喎。嗰個庭園咧有另一個細嘅門口入嘅。原來咧
佢庭園入邊咧係一間好隱蔽嘅 cafe。咁呢個 cafe 咧其實入邊咧就係完全係一個西式嘅 cafe 嘅裝潢嚟嘅。咁佢供應嘅咧都係用蒟蒻做嘅蛋糕啦，同埋甜品啦。咁咧我自己咧就最特別最中意嗰個蒟蒻咖啡啊，因為咧你嗱好似我哋飲凍咖啡，咁你平時可能咧如果想像下我哋飲珍珠奶茶入邊係珍珠啦，咁今次咧就係咖啡入邊咧就擺咗蒟蒻。嗰感覺咧係哇好 fresh 好 refresh， 因為蒟蒻俾我感覺除咗係啫喱，原來佢加咗落凍咖啡入邊咧係好 refresh 嘅。咁佢今次咧嗱，雖然咧佢都係即係叫同一個地方啦。咁頭先咧我食即係嗰個料理嘅時候咧，佢就向一個日式嘅庭園啦。咁今次咧其實只係過少少咧，我飲地方咧，飲咖啡嘅地方咧，竟然係向住一個即係森林嘅喎。咁即係其實咧就係一個cafe 面向森林嘅 cafe。咁雖然都係同一個地方啦，就截然兩種唔同嘅風格嘅。咁啊，我自己都好推介呢個餐廳，因為咧你先可以即係食完嗰個蒟蒻嘅三品料理啦。咁跟住咧你就可以咧再去食完之後咧就再去飲個咖啡，食個甜品。咁啊，同埋其實入邊嘅裝潢咧都係好特別。咁啊，可以好好地又享受食物啦，又可以欣賞日式庭園啦，又有好寧靜同埋一個放鬆嘅時間嘅。咁啊嚟呢個地方咧，首先咧我就要多謝我今次呢個旅行入邊咧，我另一個叫卡鋪之友。咁點解係卡鋪之友咧？咁話說咧，我就參加咗一個走做嘅健學團啦。咁因為咧，我之前咧就試過咧。諗住就好似以前年青嘅時候咧，就坐翻呢個鐵道啊。咁我發覺其實原來我都真係好中意揸車，咁就唔理啦。總之自己一個人都照揸啦。咁但係我哋呢個走做健學團咧，都有個差唔多出發有個 group 啦。咁所以我喺個 group 度就問，喂，大家有冇興趣？我有架車其實係得我一個人坐嘅啫，大家有冇興趣裝我架車啊？咁呢位朋友咧就係我新相識，咁佢就叫 Felix 啦。咁佢就啱啱就我想裝架車。咁樣，咁因為咧佢喺日本生活過同埋工作過啦，咁佢就有好流利日文啦，咁啊仲非常之擅長揾呢啲日本嘅穴場啊，即係一啲神秘隱世嘅地方。咁咧依間蒟蒻餐廳咧係佢揾出嚟嘅，咁啊亦都係我即係非常之驚喜嘅地方。咁所以咧大家即係可以去翻我個 podcast 啦，或者上翻個 Instagram 啦。咁咧我有呢間蒟蒻餐廳嗰個地址同埋電話嘅。咁如果你開山形園要自駕嘅時候咧，咁你就可以去睇翻依間鋪頭入邊，其實佢係幾多個電話。咁你入翻個電話咧，就可以去到呢個地方噶啦。咁啊，今日咧介紹呢個景點就嚟到呢度啦。咁啊，下次我哋再介紹其他景點啦。多謝收聽，拜拜。